喂，喂，hello，你好，下午好啊，先生，我哋呢度係中海集團俾電話你，今次打俾你呢係想邀請你今個週末嚟參加我哋廣州同中山嘅房產考察團，我哋全程係2日1夜，提供3餐同酒店住宿，想約翻你今個星期嚟參加我哋嘅團，我哋向深圳嘅羅湖口岸出發，有豪華樓巴接送。哦，好啊，好啊，你點樣安排話？我哋呢度呢舉辦咗一個2日1夜嘅房產考察團，係好輕鬆好舒服嘅。第一日呢係睇翻廣州市中心嘅公寓項目，第二日係睇翻中山寶貝區嘅黃金禧缺車位，而且呢2日都有自由活動嘅時間，帶你感受粵港澳大灣區嘅發展同變化。我哋呢度成個活動呢係有開發商全程贊助嘅，所以冇任何強制消費，可以帶埋自己屋企人、小朋友一齊過嚟玩，都係冇問題嘅，先生。哦，即係可以帶埋成家人啊？係嘅。好啊，好啊，4個半人啦，唔該，你同我落。你同你老婆嗎？我話4個半人。4個半係咩意思？仲有半個係邊個？你估下？除咗老婆仔女，仲有邊個啊？仲有一隻響仲有一隻響島入面嗎？仲有一個喺肚入邊啊？哦，寵物得唔得啊？我哋養一隻小動物得唔得？吓？我想帶埋我小動物得唔得？小動物唔好帶吧，因為我哋係響大巴入面嘅，帶小動物唔太好喎。哦，咁我隻小動物好乖嘅喎，又唔會吠，又唔會屙屎，乜都唔係喎。咁呢隻我到時候落班我問下我哋嘅管理人員啦，好冇？盡量可以。唔好啦，你搞清楚先再揾啦。我哋呢度呢，呢家因為係有開發商贊助嘅，所以冇任何強制消費。我哋食嘅地方都係響當地嘅一啲特色酒樓，然之後住嘅地方呢都係4星級嘅酒店嚟嘅，所以我哋你可以過嚟睇下先。如果啱嘅話就當投資啦，或者自己住啦都係可以嘅。如果唔啱嘅話，我哋就可以就當過嚟大陸呢邊行下啦，玩下，大家交個朋友都係冇問題嘅，先生。點解我聽嘅古仔唔係咁嘅版本嘅？吓？我聽嘅古仔唔係咁版本喎，聽到你哋啲行家唔係咁樣招呼客人喎。咁應該係其他嘅旅遊團同我哋嘅唔一樣吧？我哋呢邊服務態度係好好嘅。唔同招商，唔同華潤係嘛？我唔知啊，咁呢隻我唔係好清楚。但係我哋呢隻你熟唔熟華潤同埋招商㗎？咩話？有啲聽唔清。你識唔識你哋行家招商集團或者華潤集團？唔識得。呢隻真係唔識得。我同你保證，我真係唔識得。咁你哋中海有咩唔同啊？又係集團嚟啫喎。但係我哋呢邊服務態度一定係會比其他地方好嘅，因為我哋每次週末去包2台大巴，我哋消費都一次旅遊團，我哋都要消費成10萬嘅。我哋呢邊全部人都係有專門嘅專業人員嚟陪伴你嚟照顧你，所以我哋呢邊服務態度絕對係要比其他2個集團係好好多嘅，你放心。呢陣你可以放心。哦，乜你哋中海咁特別嘅？呢層我就唔知啊，因為我都係過嚟呢度打份工嘅，但係我哋老闆係你啱啱打呢份工嘅？係嘅，冇問題。做咗幾耐啊？做呢行做咗幾耐啊？做咗差唔多1個星期啦。我做1個星期。咦，咁咪即係新仔？吓？即係新仔嘅喎。唔係，我雖然先做咗1個星期，但係我對呢度已經唔算
完全了解，但係已經係好了解啊！我哋呢邊嘅服務態度一定係會比其他行業要好好多嘅。係嘛？我哋呢邊連工作環境都係會比其他嘅集團嚟講係好好多嘅。我哋呢邊係真嘅就係用好多錢嚟投入呢隻行業嘅，所以你可以放心。你哋工作環境好嘈啫喎。哦，咁係因為我係咪應該要換個環境咧？唔係，我旁邊呢度因為比較多人啊呢家。係咪？因為下晝大家都係喺度上班嘅。哦，咁你同我傾偈，你辛唔辛苦啊？咁嘈。哦，咁呢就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我控制唔到呢度嘅環境，但係我係好真誠想同你傾偈嘅，所以你可以放心。你好有真情同我想傾偈啊！我可以同你講，我姓何先生，我姓何，姓咩話？想問下你貴姓咧？姓咩話？何啊？何就係為何嘅何，為什麼嗰隻何？為什麼嘅何啊？就何，就你響邊度過嚟嗰隻？就係何先生一隻係嘅。想問下你要乜嘢咧？或者姓乜嘢咧，先生？你年紀幾大咧？點樣話？你想問我咩話？我想問你姓乜嘢，先生？我哋就當識下啦。係。Peter 仔啊又。你叫我 Peter 仔得噶啦，唔使問我貴姓。Peter 仔係乜嘢啊？你問我，你叫我 Peter 仔就得噶啦，好冇啊？何生。好嘅。點啊，何生？做咗一個禮拜嘅工作，有冇成績啊？因為我新嚟嘅，所以第一個星期就冇咩成績。但基本上同人家講嘢都係即刻收聲嘅。咁你今日係第幾個客同你傾偈啊？第7個。第7個。係嘅。即係有6個都唔同你做生意㗎。唔係，我哋呢隻咧，我哋呢隻咧係第一次打電話係了解基本情況嘅，所以傾生意都唔係我呢邊傾，我哋只係同你介紹一下我哋呢邊嘅環境同服務。不過你可以放心，我哋呢度真係好真誠嘅，所以你真係可以放心呢點。好咩話？我絕對唔會呃你嘅。唔係，你頭先話咩好咩話？我聽唔到。我哋呢度服務係好好嘅，你相信我哋呢邊服務絕對唔會讓你失望嘅，先生。係嘛？係嘅。點解唔失望㗎？你哋啲行家搞到一塌糊塗喎。真嘅。係啊，你問下啲行家華潤，唔係話。你之前有參加過其他嘅旅遊商啦，佢哋做得好差喎。你有冇問過佢哋啊？你熟唔熟佢哋啊？我真係唔熟啊呢隻。你之前做邊一行㗎？未做呢份工之前。我係啱啱大學畢業出嚟嘅，先生。咦，你讀邊一科㗎？你本科係咩啊？係嘅。你讀邊一個本科啊？你本科讀咩㗎？我響嗰隻韶關學院，識得冇？知道冇？未聽過咩學院話？韶山啊？響韶關學院。韶關學院。係嘅。係。先生想問下你邊度人話咧？你啲白話咁得意嘅，你邊度人嚟㗎？我呢邊係清遠嘅。你清遠人。係嘅。咦？你有聽過清遠雞好好食喎，清遠雞。你都識得清遠雞啊，先生？成日都食雞㗎啦，我成日都叫㗎啦。先生，如果你有意向過嚟參加我哋嘅團嘅話，我可以同你安排下啦。我哋就當識個朋友啦，得唔得，先生？你幫我安排叫雞，好啊。到時候得閒過嚟，我可以請你食清遠雞，得唔得？先生。清遠雞係嘛？清遠雞好靚嘅，啲女仔。呢隻我知道，仲有白切雞添啊。仲有白切雞。豉油雞。
唔錯唔錯，貴飛雞咁啊！先生想問下你幾大咧？有關係嘅咩？大唔大？細唔細？中中挺挺咁啦。見得下人啦。哦，好嘅，我哋呢邊都係了解一下你嘅基本情況啫嘛，所以想你冇介意啊。我都想了解下你讀邊一科嘅話，你個本科係咩話？韶關學院。哦，係。係咪讀經濟㗎？唔係經濟嘅，我哋係做嗰啲幼師方面嘅，就係當邊方面話？老師嘅。老師啊？哦，係嘅。哦，但係依家。哦，係。哦，而家冇書教啦，係嘛？唔係，係嗰度依家太卷咧，你知唔知？就係好多人競爭啊，我競爭唔過佢哋啊。哦。我之前就畢業之前，我哋做過一排嘅老師，但係就係唔係好理想啦。反正就依家揾工作好艱難㗎。哦，係，而家大陸經濟好似都幾差喎，係嘛？啊，係嘅。好多人開唔到飯㗎喎，我聽講話。係啊，真係。咁其實仲有邊一個嚟同你？咁我哋今個禮拜六響羅湖岸出發。如果你得閒嘅話，我哋可以同你做個登記啦，得唔得啊，先生？我得閒，一定得閒㗎。哦，可以。咁等陣我邀我工作人員打電話俾你做個登記啦，或者你呢家同我講都得啊，好冇？Peter 仔啊嘛，我叫你唔記得啦？我叫 Peter 仔你叫我 Peter 哥都得嘅識唔識點串啊 Peter？咁呢度唔阻住晒你啦，拜拜。點啊？好，拜拜。哦，唔識㗎，唔識講嘢啊？講到呢度咋？我想同你講啊，但係你講嘅話我唔知點接啊，先生。我咪你冇為難我啊，我都係出嚟打份工。咁你唔識啊？我都係出嚟打份工嘅，先生。冇為難我啦，好冇？係咯，我唔係同你繼續講嘢咯，辛苦晒你啦，何生。努力啦，繼續揾第